呢度寫住11點前埋單7折，咁35蚊份打個折都係廿鬆啲，其實又唔算太貴喎。瞓覺瞓到自然醒啦，睇影影到先，影到撈乜都掂。靚仔請問幾錢啊？犀利喎，學生仔寫字幾靚，仲可以有呢啲咁傳統嘅，好似我哋啲後生咧，淨係掛住打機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係大年28，咁啊，今年咧係冇年30晚嘅，咁係只有除夕，聽日就係除夕啦。咁近期同大家去過廣州好多比較傳統嘅地方，拍攝佢哋嘅賀年新年氣氛啦。咁啊，今日條影片咧就比較特殊，我哋嚟啲新派啲嘅地方。我正前方就係廣州塔，我身後邊就係國際媒體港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廣州電視台啦嚇。咁喺呢度有一個叫潮墟嘅地方，係俾一啲後生仔喺度擺檔，set 咗一啲攤位，咁啊賣一啲年貨啊，或者其他各種嘅好有特色嘅商品嘅。咁今日我就會同大家過嚟呢度睇下。不過呢個鐘數淨係朝頭早8點，肯定未開門啦。啱先我已經過去，我依家咧就未食早餐嘅。咁啊，我會去前邊廣州塔底啊，正就係廣州塔底啦。飲餐早茶嘅，咁有觀眾就奇怪啦，話呢啲旅遊區有咩早茶好飲啊？冇錯啊，你講得啱嘅。老實講啊，如果講食物嘅話呢，我唔覺得佢喺我心目中排得到咩位置咯。但係大家諗下，呢度係一個旅遊區嚟㗎，係啊。眾所周知，如果旅遊區你要坐低食一啲當地比較傳統嘅食物嘅話，價格不菲咯，只能咁講。咁但係呢度恰好相反啊，佢價格唔係十分之驚人。咁當然啦，你比同老城區嗰啲老茶樓比，上次嗰啲嗰啲懷舊餐廳比，咁梗係冇得比嘅嚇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度係旅遊區，好冇？咁啊就喺前邊啫。咁啊餐廳係8點鐘開門，而家啱啱好8點。今日天氣咧雖然凍嚇，但係幾晴朗喎，真係唔錯。係啊。早2日咧喺陳家祠下邊同大家拍嘢咧，仲同大家講話熱到鬼。你睇我今日而家氣温好似係12、13度左右啦。等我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等我仲話有12、13度先得8度，真係幾凍下㗎。係餐廳好似開咗門咯喎，就係前邊呢個叫粵式點心，即點即蒸呢一個想點餐廳嘅。OK， 咁我哋又開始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功夫茶位，8蚊一位嘅。咁轉落嚟下邊睇見佢同其他廣州嘅餐廳都一樣啦，會寫住美點35蚊，精點30蚊，頂點28蚊咁嘅。食物方面呢，佢都係幾傳統，但係又有啲新派，譬如話參湯蝦餃呢啲點心呢，其實喺廣州傳統餐嘅茶樓呢，不多提供，又或者上海小籠包都有。咁因為始終可能考慮到廣州塔呢度遊客比較多，佢係有可能會推出多一啲唔同地方嘅點心小食啦。咁我呢就想點一個4面玲瓏，佢裏邊係有蝦餃啦、牛肉丸啦、乾蒸燒賣同埋小籠包嘅，4樣都食晒，咁咪幾好咯。價錢呢為到35蚊一份。而且咧大家睇見啦，呢度寫住11點前埋單7折，咁35蚊份打個折都係廿鬆啲，其實又唔算太貴嘅噃。咁除咗一啲傳統嘅點心正如我剛才所講啦，呢度竟然都仲有港式流心多士啦，又或者係懷舊鹹煎餅各種花款都可以俾食客選擇到嘅。咁第二個點心呢，我就想試下呢一個鳳爪排骨飯啊，跟住就咁話啦，一早食飯都幾好。餐廳裏邊嘅裝修其實都幾典雅㗎，同埋服務員都呼應幾及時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呢個鐘數可能食客比較少嘛。因為呢個鐘數咧實在比較早啊，而家淨係8點17分，所以餐廳裏邊咧其實冇乜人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係會有2到3台茶客咯。
睇上去佢都係附近住嘅老人家居多啦，即係老廣州啊。咁遊客當然係唔會有咁早過嚟嘅。先排除而家係就嚟農曆新年啦，遊客肯定會比較少噶啦。但係廣州塔呢度咧，亦都係廣州其中一個旅遊旺地。咁喺呢度可以有一間咁樣嘅茶樓咧，可以俾遊客過嚟品嚐下點心啊。其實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而且價錢一啲都唔貴。試諗一下，如果你一個遊客對廣州並唔係太熟悉，然之後玩完廣州塔好攰，咁你仲要去揾一個餐廳試問一下換場我都好啦嚇，你仲要我去轉車嗰間餐廳唔知好唔好食，貴唔貴？其實我覺得基於呢一點咧，呢度呢個選擇確實真係唔錯，而且價錢唔係好貴。你可以喺朝頭早一早過嚟飲完餐廣州嘅靚茶，咁然之後先上廣州塔也可以啦，係咪？又或者你行廣州塔過嚟，就算唔打7折都好。今日我呢餐埋單都係65蚊，加埋茶位就係70蚊出頭而已。咁如果我哋兩個人嚟再點咗一味點心，兩個人100蚊一定搞得掂㗎啦。都係50蚊消費一個人。好，咁我嘅點心就嚟咗啦，就係我面前一個4面玲瓏啊。首先有呢一個小籠包啦，乾蒸燒賣啦，上面有隻蝦嘅，同埋一個呢個最期待啦，蝦餃同埋一粒牛肉球。咁佢哋啲咧都係好貼心嘅，有備喼汁啦，同埋其他啲配料。呢個配料係咩咧？我暫時係未知嘅，問下先。係醋嚟嘅，醋就應該係點小籠包啦。咁另外蒸飯亦都到咗，蒸飯咧我就擺咗喺度先食咗個點心再講。睇下食邊樣先，試下個蝦餃先咧。蝦餃唔使點汁，同埋啲味冇咁搶啊。蝦餃咪應該先食蝦餃先嘅。嗱，個蝦餃皮咧睇上去咧，最起碼冇個筷子黐上去就會裂開個皮嗰種咯。咁當然啦，可能會唔會個皮有啲厚，不過唔緊要，食咗再講。蝦餃，哎呀黐住咗啦！嗱，蝦餃咧並唔算得上係我曾經食過蝦餃裏邊最出彩嘅啦。但係個蝦裏邊都仲係幾爽口嘅，同埋咧我比較中意佢個皮冇散嘅，因為你知蝦餃整得幾靚都好啦，如果啲皮係散嘅咧，咁就好差。再嚟試下個乾蒸，我見到上邊剛才都同大家講過係一隻蝦嘅。燒賣也是如是啊，都係嗰句啦，不過不失，唔算話極為精彩。食落口咧，哇！以前未食過嗰種都係冇嘅，係冇嘅。不過不失，飲啖茶先。佢有少少似我哋去有一間茶點軒嗰啲出品，比佢好啲啲咁多。咁但係大家要忘記個價錢佢先啦。有一間茶點軒咧，我諗我哋一家人如果特價時段嚟嘅話，同呢度消費差唔多。不過都係唔好忘記有一間茶點軒嘅環境啊，服務係冇呢度咁好，而且呢度係廣州塔。好，最後我哋嚟試埋個牛肉球，睇見下邊係有少量腐竹嘅。我哋點啲喼汁再講。牛肉球又點能夠冇喼汁咧？其實我去食過幾次近期靚嘅牛肉球咧，佢哋都冇配喼汁㗎。今次有配喼汁。OK， 咁啊食完個牛肉球，個牛肉球都幾好啊嚇，幾有牛肉味嘅。而且我好中意佢配咗喼汁。最後我哋又食埋呢個蒸籠仔蒸飯，個飯上邊有兩隻鳳爪，兩嚿排骨，仲有兩個龍牙豆。呢啲係咪叫龍牙豆咧？朝頭早就食飯係咪好少有咧？我以前有個同事啊，佢個女啊都係朝頭早餐一定要食飯，都記得。哇！個龍牙豆生咗啲，聽講呢啲最好唔好食生嘅，我都係算啦。咁啊試下個飯啦，個飯睇上去蒸得幾好喎。從呢個角度望埋係一個飯，好似真係蒸得幾好喎。同埋我最期待嘅咧，就係有鳳爪啦，同埋排骨。唔知大家一出去飲茶中唔中意呢一味點心嘅咧？尤其喺旅遊區呢啲咧，如果你中午嚟到行完廣州塔喎，有啲攰喎，咁樣食幾個點心可能唔係好飽肚。好似啱先咁樣，我食咗個4嚿咧，依家都落咗去好似咩都冇咁。
如果中午你嚟食個龍仔蒸飯，咁啊既試到廣州嘅點心，也可以飽肚啊嘛。我好中意佢呢個排骨啊！佢係醃得好腍㗎，唔會咬落去咧有嗰啲意粉嘅味喎，有少少似屋企嘅蒸排骨。話說琴晚咧，我喺屋企先至食完蒸排骨，咁啊，梗係屋企嗰啲最好味嘅啦。呢個都拍得住嗰種感覺嘅喎。同埋咧，我中意佢唔會話肥肉太多咯。同埋佢哋鳳爪都做得唔錯。如果中意食鳳爪嘅觀眾咧，應該會好中意嘅。都幾腍嘅，都幾腍嘅。咁啊，我呢啲牙齒唔係太好嘅咧，就中意食呢一種比較腍嘅鳳爪啦。一咬落口咧，就已經好容易脫到骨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食飽啦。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，最終埋單係54蚊嘅。咁啊，可能因為始終都係差唔多到農曆年啊嘛。餐廳裏邊咧係冇任何一個遊客嘅。點解我知啊？裏邊全部都係講粵語嘅，連坐喺我身後邊嗰個姐姐咧，嗰對情侶啊，佢哋入嚟嘅時候咧，嗰個女仔都仲係講普通話㗎。到後來咧，佢男朋友嚟咗啦，佢哋操着熟練的粵語喺度交談。我知道好老實講啊，好唔好食咧？因為我始終都唔係一個食評家，但係餐廳裏邊大多數都係廣州人，呃得到我，呃唔到佢哋，係咪？好，廢話少講，潮墟就喺我後邊。不過有一個不幸消息就係啱先我問過嗰個指揮交通嗰哥哥啦，佢話4點鐘先開始嘅喎，咁我而家都唔知點收科啦，咁就不如我翻去剪咗條片再講啦。終於嚟到晏晝差唔多4點啦，喺呢度我正前方就係潮墟，已經隱約見到有人喺裏邊做緊一啲 setting 啦。咁啊，我啱先經過門口咧，亦都見到有人喺度排緊隊，準備等佢開門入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快啲過去門口嗰度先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即係正所謂差唔多4點啦嘛。廣州塔底咧，比我今朝早過嚟嘅時候咧，遊人就更為之多。當然警察亦都越嚟越多喺度維持秩序啦。我終於入到嚟啦！諗唔到咧，開門嘅時候呢度咁多人嘅喎。呢度唔算太大嘅。我係身後邊全部都係人啊！等我過去睇下有咩熱鬧嘢先。繼續行，呢度仲有賣緊蓮花嘅，哇，好鬼靚！哇！我身後邊咧呢個賣花嘅地方咧，好老實講，啲花咧同我哋喺教口見到其實係一樣嘅，但係佢啲包裝咧，我諗唔使我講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包裝得更靚。見到呢度有澳門味道，勁喎！有冇澳門嘅觀眾咧？呢個係168，係有啲小食喺上邊嘅，裏邊係軟心區。我出嚟先，好冇？我行咗先，好冇？唔該你，唔該你。你或者你稍後過嚟啦，我開攤之後有啲試食嘅，你可以過嚟。唔該，多謝，多謝。安街做嘅。你邊邊跑啊 ？OK， 多謝。喺花檔隔離，哇，仲見到，呢啲係最精彩啦。嗱，我同大家睇過唔少寫住揮春啦，大家睇下上邊嗰啲字，睇下上邊呢個先。由於有少少敏感，我就唔讀啦。大 X 把錢啦。瞓覺瞓到自然醒啦，睇下影到先，影到撈乜都掂。靚仔，請問幾錢啊？18蚊2張。
哇！呢度仲有呢啲蕉，上邊係隻香蕉喎，招財進寶，係喎，好意蕉義。係瘦嘅，呢隻肥㗎。係喎，哦，肥嘅喎隻蕉，係啊，掂到飛起。如意吉祥。請問幾錢一個咧38蚊一對。 ？38蚊一對。OK，我翻出嚟先，好唔好？ OK，係啊，我拎住唔方便，唔該晒。哇，真係好熱鬧。呢啲先至係我哋廣州人嗰啲揮春咧寫嗰啲字啊嘛，即係唔係話傳統嗰啲唔好嚇？寫住嗰啲粵語啊、諧音啊、掂到飛起啊、招財進寶上邊有隻香蕉啊，咁樣先至有寓意，先至係我哋以前去西湖路行花街嗰種感覺。嗱，實話實說，雖然同以前西湖路行花街咁，肯定係冇咁墟冚嘅。但係係有嗰種感覺咯，尤其嗰啲揮春上邊嗰啲字咧，我原先都會以為呢度好冷清㗎。啱先喺門口等嗰陣咧，以為肯定冇乜人㗎啦，都唔知拍到啲咩花。又 OK 喎，嗱，而且我身後邊仲有賣嘢食嘅添，咁正前方仲賣緊一啲冰糖葫蘆。哇！呢度咧仲有一個傳統嘅冰糖葫蘆啊！我細個都好中意㗎，好似喺兒童公園都有一檔嘅，不過太貴，肯定唔會去買啦。佢係用嗰種糖膠啊，寫喺塊凍嘅板上邊，然之後畫成一幅圖案咁嘅咯。哦，原來呢度仲有啲扭蛋公仔啦。不過我對於呢樣嘢咧並唔係太熟悉嘅，我淨係識得呢一個咯。我諗其實好多觀眾都應該識啦吧，就係呢個蠟筆小新。好嘢！我又見到前邊有人喺度寫緊大字啦，等我埋八下先。不過得我一個，冇人喺度圍住睇喎，唔好理佢啦，過去睇下先。哦，犀利喎！後生仔寫字幾靚，仲可以有呢啲咁傳統嘅，好似我哋啲後生咧，淨係掛住打機啦、撳電腦啦，邊度寫得到咁靚嘅字啊？後生呢一輩真係越嚟越少噶啦。喺每年咧，我哋去行花市都必然要買一個風車翻去，去見到前面嗰啲小朋友咧已經揸住個風車。咁聽日咧，我哋會去永慶坊啊，唔知喺嗰度買唔買到風車咧？幾貴都要買㗎風車呢啲嘢。呢度老婆冇嚟，我哋就今日唔買風車住啦，係啊，聽日一定會買得到嘅。我哋而家快啲去買埋嗰幾個咁得意嘅揮春先。OK， 買咗啦。幾次奶糖焗一隻，但係佢有啲屈我嗌同。嗱，你攞住呢個先，係啱身體嘅。哇，咁又買齊嘢啦！哇，幾大盒，即係唔打得都嚇得啊嘛，係咪先？個老婆咧一定嫌我又使錢噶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新年流流最緊要旺啊嘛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影片咧亦都即將結束啦。呢集影片播出嘅時候，應該會係喺廣州嘅除夕嘅凌晨播出嘅。咁啊，即是換言之，大家都差唔多過年啦。咁我都祝大家好似後邊呢幾個字咁，虎氣沖天。我哋新年見啦，拜拜！落到嚟地鐵站呢度咧，發現呢度有一個廣州手信嘅自助售賣點啊！睇下價錢，咦，冇寫價錢嘅喎，不過整得幾靚喎。佢哋啲形象係粵劇嗰啲公仔形象嚟嘅。咁如果要買嘅話咧，係所以掃呢個下單啦。又或者喺前面呢個無人售貨櫃上邊落單嘅，咁我戴住口罩我就唔怕點啦，因為如果一撳咗擦面開門咧，我攞咗嗰個咧，咁佢就要計錢噶啦。咁嗱，又或者下邊呢一個鳳梨酥係陶陶居嘅出品，但係鳳梨酥算唔算我哋廣州嘅美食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但係至於上邊仲有寶生園荔枝蜜，呢個就係一個廣州好出名嘅牌子嚟㗎啦，58蚊一啱。呢個反而我覺得唔算太貴喎。
雖然價錢有啲貴，咁但係傳統文化係要傳承嘅。咁如果人哋賺唔到錢嘅話，都唔會做呢門生意啦，慢慢就會消失咗㗎咯喎。雖然我喺金錢上支持唔到佢哋，但係喺精神上我係會支持佢哋嘅。好啦，我哋坐地鐵走啦。